我揾唔到燈仔。走啊！走啊！咁你嚟呢間房先？入呢間房，仲要喺呢間房。入呢間房，咁你入去啦。有冇聽過呢個地方？我聽呢個地方咧，係因為睇一個關於靈異嘅片，做住佢。好嘅。為咗俾啲正能量大家，我哋用最開心愉快嘅心情嚟住最恐怖嘅酒店。開唔到，搞晒啦！丁丁，知唔知而家去緊邊啊？去緊雲頂。有冇聽過呢個地方？有啊，酒店啊嘛。但係咧，我聽呢個地方咧係因為睇一個關於靈異嘅片，話呢度好猛鬼咯，因為好高，跟住長期咧都係好濕濕立立啊，跟住好陰森咁嘅感覺。我哋要喺度住一晚㗎喎。同埋一樣好奇怪咧，就係我哋嚟嘅時候咧，個天氣咧明明係陽光普照嘅，即係我坐喺個窗邊咧係曬到我熱辣辣要搽防曬嗰隻啊，但係嚟到咗步落咗車之後咧，無端端過咗幾分鐘，佢就開始落雨啦，勁陰咯而家個天。據說咧，以前當地咧就有一對年輕嘅夫婦開夜車落山，開到半山腰時，架車突然之間冇油，咁個老公咧就只可以咧落車就搬救兵啦。過咗好耐，老公都冇翻嚟，而喺呢個時候有一架警車出現，向妻子用擴音器廣播，要求佢速速下車。慌亂嘅妻子順勢回頭一望，見到一個身穿白衣嘅青面獠牙嘅女鬼坐喺架車度，咬緊佢老公嘅人頭啊！啱啊！隨時嚟到講。為咗俾啲正能量大家，我哋用最開心愉快嘅心情嚟住最恐怖嘅酒店。想繼續支持我哋 BBL 嘅影片，每月1號睇劇，每星期隔日睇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呢個雲頂 Amber Court 好恐怖，其實我一啲都唔覺得恐怖喎。點解呢？你睇呢個停車場，哇，燈火通明，風涼水冷，而且又 colourful，有粉紅色、藍色，而且嗰啲柱不知幾乾淨啊，完全都冇霉霉爛爛㗎，舒服。唉，嗰兩個喺度吹水嘅一定係我哋今晚嘅鄰居啦，好開心啊而家。Thank you，幾 nice。呢度幾乾淨企理啊，又多人。呢度樓下咧就有間24小時嘅便利店嘅喎，極之方便。我哋而家就去睇下裏邊有啲咩先。行啦，我想買啲柔軟啲嘅紙巾咯，因為咧我想屙屎。同埋咧，我睇呢度咧佢有勁多嗰啲真係屋企嘅用品咯，例如勁大支嘅消毒藥水啦。我諗呢度唔單止係一間便利店，而係咧一個 supermarket for 呢度長住嘅人。準備好上課未？加油！哇！不過其實幾溫馨啊，好香港咯。即係入嚟門口有塊鏡 ，open kitchen 之後有個客廳，佢仲有露台添。想煮嘢食啊？連個煲都有。哇！有個特色牆添啊！哇！呢個露台都好大喎，大過香港嗰啲樓嘅露台多聲啊！呢間房你會俾幾多分啊10分滿分俾6分。我哋落去地下。哇！原來咧呢度都有骨牆㗎，不過閂咗。我都想揼骨，所以咧呢個簡直其實係一個小社區。其實咧我真係完全一啲都唔覺得恐怖咯。我哋而家咧就轉戰停車場。其實呢度係幾舒服啊，涼浸浸，出邊又有街燈，其實好光猛咯。好多車，唔使驚。做咩啊？好多塵。啊，咁近嘅。點跑咧？出少少，可以慢少少。咩啊？我幫我行到都係咁噶啦。好，冇事。暫停一陣，我心跳得好快啊！我好驚，我真係好驚。你唔驚嘅咩？好驚啊！而家
我而家咧隻腳好似起晒雞皮，跟住咧好痕咁樣。我冇睇腳舞。唉，我好驚啊！我開心唔到，我失敗，我挑戰係。Thank you。我驚啊！唔係我開始驚啦。點解呢度都會有水漬嘅？啲魚可以入嚟嘅？又閃？點解嘅？我想落車睇一個手。我哋咧就行咗去 Amber Court 嘅出邊，諗住行下凍啊！真係太凍啦呢度，真係完全失策啊！嗰陣時候一嚟咧，我就諗住馬來西亞呢啲咁嘅東南亞地方，一定好熱啦，太好啦，最中意就係熱啦！我點知嚟到呢度咁鬼凍嘅，嚇死我真係！唔係，我聽有啲聲啊，聽係咩聲？行得好快喂！又係咁咯喂！我睇一陣。睇陣。好驚啊！我真係想翻去。你哋唔好越行越開啦！我哋翻埋一齊。喂！唔好樹啊！樹乜嘢啊？打你啊！我想影翻個牌。其實呢度咧應該就係呢個 Amber Court 嘅專屬商場，但係咧其實都冇乜鋪頭開㗎啦，除咗一啲洗衣鋪啦，買啲日常用品嘅鋪頭咯，即係好似啱啱嗰個24小時嘅 supermarket 咁樣啦。佢主要咧都係服務呢一度住嘅居民，即係長期住嗰啲啊，唔係我哋呢啲咁樣。佢係有啲似咧嗰啲好舊嘅屋邨商場咯，即係點樣舊嘅屋邨商場法咧？即係咧可能會有啲自己嘅唔係連鎖嘅補習社啊，跟住嗰度有間阿波羅啊，跟住嗰度有間文具鋪啊嗰啲咯，嗰種舊嘅商場咯。哇，同啱啱下邊嗰啲大家召集超超人聲鼎沸完全唔同。呢一個係完全冇人嘅咯，連鋪頭都冇啊！老鼠啊！老鼠啊！老鼠啊！我哋走啊！我哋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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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走啊！快啲走啦！我好驚啊！老鼠啊！屌，咁大隻老鼠隨街，好大隻老鼠，咁鬼大隻老鼠喎！啱啱200啫，開始揾呢個11、4。開唔到。哇！點解咁勁嘅？我想走，我都想走，殺咗我吧！我唔得啊！我真係唔得啊！我暈車落，我而家暈車落，可以，我原地暈車落。呢個味係好極嘅噏味。我哋揾咗間房去邊度先啊？ Sorry， 我人生冇聞過呢隻味，所以我形容唔到俾你聽。呢個啊，我唔敢啊！我唔敢啊！點算啊？有冇人可以幫我啊？我哋而家入間房入邊啊！喺出邊咧，我哋見到係萬家燈火，同埋有好濃嘅霧遮住，但係只要你擰轉頭，你依然可以見到一個咁靚嘅風景。好啊，我唔敢開門。
我唔敢出去先。我哋根本就係住緊喺半山啊，豪宅嚟㗎，背山面海，嗰度就係海咯。呢度就係山。我唔想啊！我真係唔得啊！好驚啊！等我開燈啦。你睇呢個睡房係大到完全我可以間2間房出嚟添啊，3間都得啊！呢度一間房已經可能大過人哋一間屋啦，因為咧香港有好多開放式，即係好多起咗嘅私樓啦，佢哋好靚嘅開放式單位入嚟就係啲廁所啊、廚房咁樣啦，跟住張床你就咁擺喺度，有埋個露台啊，仲細過呢度添，月租係12000，據我所知。哎呀，好柔軟！哇，呢度都好柔軟喎張床，但係真係冇水喎，我冇心喎。呢度冇水喎，點算啊？所有嘢都好好，地方好夠大，但係佢有樣嘢唔好咧，就係咧佢花灑冇水。我哋就喺度諗緊點算好咧。真係冇水㗎！阿卡啊嚟過啦，嚟過。好神奇啊！點解會有另一種味道嘅？啱啱嗰咧就係死老鼠嘅味啦。跟住呢度咧，有啲煙味喎。我而家俾一個認真嘅選擇權你。翻入去嗰間房。我唔想到。定係我哋而家仲未入呢間房先？入呢間房，我要喺呢間房。入呢間房，咁而家入去啦。係幾多？呢幾多？21。21啊？係。因為呢個係 D 嘅。唔係呢度。呢度 F 嘅。E5咩嚟㗎？唔俾人入咁驚，係咪有啲咩事發生啊？E1啊，到咗 E1。哦，好驚啊 ready 就有。頭先嗰間差唔多。救命！搞晒啦！喂，等先。呢個又同啱啱嗰間有啲唔同噃。頭先咧係有啲山啦，有個水啦，呢個係個摩天輪。知唔知點解有摩天輪啊？因為呢度係馬來西亞，最出名咧就係食榴蓮。咁天荒地老，榴蓮就再摩天輪。最驚嘅嘢，令我最崩潰嘅嘢就係唔係咩任何恐怖嘢，唔係咩靈異嘢，夜老鼠。我哋頭先咧一入嚟咧 check in 嘅第一間房咧，一出個走廊已經係勁大咁臭味啦。然之後咧佢一出咧就會有一間房係個門開住咗嘅，即係原來入邊有10幾隻老鼠喺嗰度聚居。我冇睇到老鼠，但係我聽到，我已經諗到個畫面，然之後我真係好驚，即係驚到即刻喊嗰隻驚，因為老鼠係我心裏面一個好大嘅陰影嚟嘅。有一次啦，咁我嗰陣好細個嘅，得幾歲啦，跟住我爸爸就帶我去剪頭髮，咁佢就自己剪頭髮啦。咁我好無聊啊嘛，咁咧我就攞咗嗰個髮型師嗰張會轉啊，跟住漂移好叻啊嗰啲凳啊，咁我就擔咗去門口，咁就坐住啦，望住條街，自己喺度轉，咁轉下，我嗰時係夏天嘅，着住人字拖，轉下咧，咁無端端我隻腳趾咧掂到毛層層嘅嘢喎，一望向下望咧，原來係一隻死咗嘅老鼠。隻老鼠咧係好大嘅，
係我記憶中啦，我嗰陣時我得幾歲啦，即係可能8、9歲左右啦。隻老鼠係大過隻腳啊！過咗幾秒之後就嗌啦，咁出邊即係啲人咧就出嚟啦，見到出邊我就自己坐喺度咁樣呆咗，之後我就即刻即係抱咗我入去入邊啦。嗰時應該係8歲啦，9歲嘅話抱得太大啦，應該我都唔好記得幾歲，總之就係小學嘅時候。自此之後咧，老鼠就成為我個童年陰影，而且自此之後咧，我冇着過露腳趾嘅鞋出去。雖然冇辦法全程開心咁視察呢間酒店，但係總算任務完成。大房入邊有啲咩呢？我哋一齊睇下。琴晚瞓咗一覺，覺得點啊？琴日咧，其實因為我唔知係咪因為好眼瞓啦，所以咧雖然咧一開頭唔係好願意瞓落去，但係瞓咗落去之後咧都好容易就瞓得着，瞓到唔想起身添，唉救命！咁早起身都有。即係琴日咧又好凍啦，跟住又黑啦，即係成個環境咧又好唔舒服㗎啦。嗰啲故事嘅可信性咪高啲咯。但係我哋琴日就算係夜晚落街行都好，都係冇事㗎。跟住又多恐懼喎，但係我真係相信呢個光明會驅趕一切黑暗，勁靚咯！而家我仲要咧呢個床咧對住呢個咁樣嘅圓圓地嘅窗啦，好似環抱成個山頭咁樣咯，好勁啊 feel 到豪宅嘅配置啊，冇咗恐懼啦，已經唔驚啦，即係我仍然驚佢下邊有老鼠嘅，但係我知道咧老鼠佢係就唔會朝頭早出嚟嘅，所以我就唔係好驚。即係當然嗰啲靈異嗰啲係更加啦，因為根本都冇遇到啊。完全摸不着邊際啊，冇啊，所以我唔會驚。我而家最驚嘅係咩咧？我而家最驚嘅就係咧，我而家冇化妝，我驚我影出嚟好核突。好靚啊！我冇戴 con 啊，隻眼會唔會好細啊？留言話俾你聽。以我哋嘅觀察，雲頂 Amber Court 呢一個地方有好多馬來西亞嘅低下階層，可能係新移民或者喺印度嚟嘅勞工，因為冇辦法負擔附近昂貴嘅租金，所以選擇咗喺呢一個地方居住。佢哋好可能就係附近地盤嘅工人。對於佢哋嚟講，最恐懼嘅應該唔係靈異事件，最恐懼嘅就係眼前嘅生活會唔會得以改善。試住全世界最恐怖酒店，完成。